阿羅生你好，係咁咧就你依家用呢部 OnlyLife 嘅 P90啦，係OnlyLife 嘅 P90買咗翻屋企啦，依家已經用咗4個月啦。咁啊，身體嘅狀況點啊？血壓點啊？血壓就低咗，由幾多跌到幾多啊？原本起碼都140以上，至100最低140以上，有時試過150幾。最高嗰次180幾啊！咁依家係嗰次就俾人俾醫院捉咗我入去，唔俾我出嚟啊！咁依家你跌到剩翻幾多啊？而家120幾。哇！開心啦！咁咧咁依家行路點樣啊？以前行路咧就棘下噶嘛。如果唔攰咧，行得好爽快。好爽快。喂，你人哋話你有事，你好似睇落去冇事喎咁。係嘛？係啦，咁咧依家睇見你好似瘦咗，個精神咗好多，比以前。係啊，而家係個人係瘦咗啊。咁啊用咗呢部儀器4個月啦，咁啊你自己即係雙眼又點樣咧？嗱，盲咗隻眼咧，救唔到翻隻眼咧。而家睇多咗啲咁多嘢，我希望繼續有進步啫，絕不放過。你係做嗰啲嘢㗎啦，你只要一俾踩㗎。左眼定右眼？左眼睇唔出㗎，你睇唔出㗎，你睇落去。我哋依家先講講啊，唔係我哋先講講阿羅生嘅症狀先，因為佢咧做咗手術，就做咗呢個大椎穴啊，係大手術嚟嘅，可以講非死則傷㗎啦。我仲可以行得到，已經係執翻條命㗎啦。佢依家已經用咗呢部儀器4個幾月，血壓降低咗，行路咧就暢順咗，以前咧棘下嘅行路，身體咧又好咗，精神咗，又瘦咗，咁啊整個人嘅精神面貌咧同以前真係爭好遠啊，係嘛？咁啊開唔開心啊？梗係開心啦！多謝 OnlyLife 喎，係嘛？梗係多謝啦，心裏面好佩服佢啊！好佩服嘅係嘛？即係為我哋啲老人家造福係嘛？係啊 ，OnlyLife。我最唔開心嗰樣嘢就係話，好多老人家唔肯相信。係咯。因為點解我唔開心咧？因為起碼你唔使植藥，你擺2隻腳落去咁樣做，咁你都唔肯去做。係啦。你係要植藥，藥係分鐘係毒藥嚟㗎，你唔好以為真係藥嚟㗎。好多醫生話啦，止痛藥，喂，你忍得到痛，你唔好食啊咁樣。點解？毒藥嚟㗎。就係咯。佢都係咁講。醫生嚟㗎，都係咁講。係嘛？咁啊，依家 OnlyLife 幫到你係咪好開心先？梗係開心啦！係啊，咁啊好啦，咁啊多謝阿羅生嚇。盡量都唔食佢醫院俾嗰啲藥。祝你咧身體健康啊！好，俾個手指。